Hello， 大家好，嗱，又我江大威勝啊！嗱，首先同大家拜年先，祝大家馬年幸福，係啦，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先，馬到成功。嗱，今日就帶大家探討下我哋雲浮嘅花街啊，提前帶大家一睹為快先。翻嚟嘅住嗰個業主可以過嚟行花街啊，未來爽嚟雲浮置業嘅朋友亦都可以提前跟住威勝嘅視頻睇下我哋雲浮嘅花街，雲浮嘅年味。嗱，首先呢個花街咧就位於係吳越廣場嘅後背啊，即係我哋山河過嚟都係揸車20分鐘到就可以去到噶啦。首先嘅嗱，呢啲係盆栽先啦，嗱，好多品種嘅，嗱，應有盡有啊，嗱，係嘛，品種係多多，哇，好靚啊！嗱，我今次就主要就帶大家睇為主，欣賞下有咩盆栽，有咩靚嘅花，嗱，有桃花，哇，呢啲薄荷嚟嘅喎，品種眾多啊！嗱，仲有啲盆桔啦，嗱，有啲咁大片嘅桃花，嗱，呢啲就係擺件啦。擺喺屋苑入邊嘅嗱，呢啲年貨擺件已經係搭配好噶啦，應有盡有啊！嗱，今次真係用到嗰個詞啦，花多眼亂啊！嗱，呢啲多肉啦，嗱，呢啲就好平嘅啫，基本上都係5蚊10蚊都有見執噶啦。嗱，翻嚟雲浮過大年。恭迎大家嗱，年味十足啊！嗱，呢啲就收穫滿滿啊！桃花開啊，開燦爛啊，真係靚！嗱，呢個就第一視覺，平時都係攝影師揸機多，嗱，今次阿勝哥都揸下機。好多睇都睇唔晒。廣州嶺南園藝花展啊，嗱，呢啲就靚啦，細細件又唔等訂，擺喺屋企啱啱好。啲細嘅發財樹，富貴竹。哇，生機勃勃啊！哇，呢啲仲靚喎，靚仔，呢啲咁幾錢盆啊？抵到爛啦，88。呢啲係15蚊盆，呢啲就10蚊一紮喎，係嘛？嗱，咁靚一抵喎。嗱，呢啲係滿天星，係咧，靚女老闆娘切得幾甜。好靚嘅盆桔，嗱，呢啲就大嘅盆桔嘅，呢啲就送貨爽滿嘅。嗱，有興趣嘅業主朋友可以買一大盆，翻自己嘅大陽台放緊都冇問題嘅。嗱，呢一條花街咧，由頭到尾啊，應該行一轉要30分鐘啦。係啦，我哋直接一鏡到底啊！佢個檔口啊，真係超多啊！嗱，而家咧就臨近過年啊，仲有係1個禮拜到啦，所以仲未到最鼎盛嘅時候啊。咩時間段最旺咧？就係晚上，大家即係食完飯就係嗰時候人係最多嘅。勝哥咧就利用自己嘅工作時間同大家拍攝呢一條片嘅，因為晚上咧就有其他嘢搞，就冇得閒噶啦。因為嗰時候人逼人啊，就嗰個程度就湧唔入嚟嘅，都揸唔到機啊！嗱，品種真係好多好多。前面嘅話，佢仲有
除咗花市之外咧，仲有好多小食街嘅喎，仲有好多賣年貨嘅，好似有啲賣對聯嗰啲啊，佢都係有嘅。嗱，呢啲花嗱幾燦爛，幾燦爛，幾靚，應有盡有啊！嗱，睇個向日葵幾咁鮮豔，翻嚟雲浮過大年咧，絕對係年味十足嘅。仲有個好消息喎，我哋雲浮呢邊咧，仲有個別嘅地方咧係完全係可以放煙花嘅。嗱，好似我哋雲浮新區啦，呢邊咧，我哋去到西江邊啊，即係去到灣邊村呢附近咧就可以放煙花噶啦。即係有想放煙花嘅朋友咧，就可以翻嚟放煙花嘅，冇問題嘅。嗱，嗰邊就有一啲係雜貨街啦。嗱，去睇下我哋嘅揮春街先，去睇下揮春街有咩靚嘢先。嗱，嗰條花街長道就剛先就我哋就喺嗰度篤篤行上嚟嘅，依家嘅話就行咗有6分鐘，先行咗1/3。嗱，呢條就揮春街啦。嗱，你睇下紅當當幾好意頭啊！嗰兩個小馬仔幾得意啊！嗱，可以揀啲大燈籠啊，翻屋企啊，同埋啲起嘅貼紙啊、細燈籠啊、啲利是封啊，係嘛，好多好意頭嘅嘢，真係年味十足啊！嗱，幾舒服啊！品類眾多啊！翻嚟行街嘅朋友，仲有啲傳統嘅手寫對聯，睇啱咩就買咩啊！除咗呢條揮春街之外咧，後邊嗰度咧，我已經聞到香味啦。嗰邊咧，呢一排帳篷咧，肯定係小食街嚟嘅，食嘢嘅。呢邊就俾個鏡頭啦，我哋兜翻過去先。今日咧就主要就帶大家嚟行下我哋雲浮嘅揮春街。都係最後講句啦，就歡迎大家翻嚟，係啦，雲浮過大年，可以約威勝食下當地特色嘅美食，感受一個好年味十足嘅城市，幸福感非常之十足嘅，因為威勝都係本地人、雲浮人。翻嚟到即係年味十足嘅，因為我哋呢邊仲可以放煙花嘅，同埋有好有特色嘅墟市都係有嘅。最緊要希望雲浮可以留下你同我威勝做朋友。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大家好，我係光大威勝。